啲機器啦，同埋啲木器嘅工具啦，即係啲 press 啊嗰啲咧，最好就係買古董嘅，因為佢哋日日用夠咗好順啊！你買翻嚟自己買新嘅翻嚟咧，你要用1-2年之後佢先至會即係適應香港嘅天氣啊環境啊咁樣先至會順。咁樣所以睇下咩工具咯，有啲需要買新，有啲需要買舊咯。咁有時啲古董嘅仲會貴過新嘅咯。